咦？瞓唔着啊？三寶床，係咪我頭先嘈親你啊？冇啊。鹹濕仔，咪以為我見唔到你喎。見到乜嘢啊？頭先喺隻 Gucci 嗰邊入咗我成幾分鐘啊嘛，係咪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冇心噶。做咩？交報警拉你啊？唔係，我誒，其實你個女朋友都幾好啊。係啊，我哋小學同學嚟嘅。你同阿14哥都幾好啊，嗬？嗯。如果後生多10年嘅話咧，應該幾好嘅。9個月都冇掂女人，都應該咁上下㗎。